我哋講 isomer 啦，就講話係分兩種嘅，就係、structural isomer 啦，same molecular formula，different linkage of order，即係次序唔一樣啦。linkage of order 咧就係三大類啦，分別就係 chain isomer 啦、position isomer 啦，同埋 functional isomer。咁跟住我哋嚟睇翻呢幾個東西係咩咯？咁呢個好明顯嘅，其實呢個係C6，呢個 C7。咁所以個 wing 啊，cycle 啊，咁呢個係 heptane 啦，咁呢個係 cycle heptane 啦，咁呢個就係 methyl 啦，咁呢個就係一二大 methyl 啦，咁所以其實佢係一個 chain isomer 嚟嘅，第一個係 chain 啦，咁跟住居麻你要知道咗呢樣嘢係 ketone 啦，呢樣嘢係 aldehyde 啦。咁唔清楚嘅同學，我哋睇翻42課啊，裏邊個 functional group，咁所以可以呢個擺明居麻就係 functional group 啦。呢度一樣啦，呢度一樣啦。佢個 chain 都係一樣嘅，不過第二個位同第二個位啦。咁所以呢個係 identical。咁跟住呢度嘅位置啦，呢度係第一個位，呢個係第二個位。咁所以佢係 function，呢個係 position。咯，咁我咧同學咧留意咯，係留意翻嘅。stereo 咧嘅唔同就係話佢同樣嘅 linkage of order，同樣 order，但係今次有少唔一樣，就係 space 啊，空間上嘅 arrangement 唔一樣。留意下 space 係一個名詞，咁如果係一個 adjective 咧，形容一個 arrangement 咧就係 spatial。咁呢個係一個 space 嘅形容詞嚟，即係次序一樣，今次係，但係個 space arrangement 空間嘅排序唔一樣。咁呢度比較 3D 啲啊，咁唔係錯嘅 3D 啊。嗱，咁第一個咧就係 cis-trans isomer，cis-trans isomer。咁最簡單啦，咁正常咧一個 strict chain 咧係可以咧rotate 嘅，任意 rotate 都係冇問題嘅。嗱，即係其實呢兩個係一樣嘅，呢兩個係一樣嘅。咁但係咧，因為 double bond 咧唔能夠唔能夠 rotate 嘅 restrict to rotate 嘅，我哋話係。咁呢個你就可以想象下，其實兩隻手指，一隻手指搭埋點轉都好咧，佢嘅 overlapping 咧係一樣嘅。但係如果兩隻手指嗰度搭埋咧，你轉嘅時候咧，一轉咧，你又唔能夠可以 hold 到佢個 overlapping，係啦。咁所以咧，double bond 咧係 restrict to rotate 嘅，唔想 rotate 到嘅時候咧係會唔一樣嘅。簡單嚟講就係話，呢個位下邊黐住兩個 C double bond 下邊黐住 Cl，同一個下邊黐 Cl 上面黐出 Cl 咧係唔一樣嘅。咁呢個我哋稱之為 cis，呢個稱之為 trans。係啦，咁呢度咧就有啲嘢咧想同大家分享嘅。問你個問題，就係譬如呢個 Cl，呢個 CH3，咁呢個 CH3，咁呢個 H，呢個 Cl。咁呢一個 CH3，呢個 H，呢個 Cl，呢個 CH3，請問呢個 cis 定係 trans？第一件事你瞄到佢係 double bond，C double bond，double bond 裏面黐住嗰啲嘢係 restrict to rotate 嘅，你以為佢係 cis，你以為佢係 trans？留意翻 restrict to rotate，我哋睇同一邊呢一度佢嘅molecular mass 係15同35.5，記住。係一邊裏邊大 size 嗰個咧，先開始嘅，先係考慮嘅。咁所以咧，其實呢個係 cis，因為15同30.5贏15贏，所以呢個其實係以為 cis，其實佢係 trans 嚟嘅，唔好意思啊，佢係 trans 嚟嘅。係啦，咁呢度頭先講咗啦，你以為佢係 trans，其實佢係咁樣，其實佢係 cis 嚟嘅。記住就係喺一邊裏邊咧。大 size 嗰邊重啲嗰邊先至係 dominant 去計算嘅。記住 cis-trans isomer 嘅原因就係因為double bond C double bond restrict to rotate。嗱，
咁跟住就係呢邊啦，access symmetry 啦，咁呢邊就 cis 啦，呢邊係 trans 啦。咁跟住呢個就佢嘅條件就係有 C double bond 啦，同埋每一邊裏邊咧都要係 different atoms，我話 group of atoms 係啦。咁跟住係 double H of the double bond 嘅 carbon。咁呢句説話請你留意翻，即係每一邊裏邊咧佢個 atom 或者 group 嘅 atom 咧係唔一樣嘅，咁所以就會有呢件事出現啦。咁留意翻啦，喺呢一邊嚟講，呢兩個一樣嘅，呢兩個一樣嘅，所以佢係冇 cis-trans。呢只要有一邊係兩邊一樣嘅，都唔會有 cis-trans 嘅。即係簡單嚟講，就係話，如果 C double bond H 呢個 Cl 呢個 H 呢兩個都係亞低地球，呢兩個都係亞低地球嘅，即係只係上下翻版啫。好啦，咁跟住我哋就講啦，兩個 isomer 啦，呢個係重啲啦，呢個都係 cis 啦，咁呢個係 trans 啦。改名嘅時候要俾埋個名佢，就係咁簡單。咁呢個 isomer 就 cis-trans isomer。點啦？跟住佢話佢係 alkene 啦，佢話俾你知嘅。咁跟住佢話有 cis-trans 嘅，所以 possible 啦。咁跟住我哋就應該係 C5H10啦，知道有一個 double bond 啦。咁首先第二件事就玩碳鏈啦。咁我哋就諗下有啲咩唔同碳鏈嘅可能性啦，之後去再考慮啦。呢個唔得。咁跟住就 double bond 可以擺喺度。咁但係我寫晒啲嘢出嚟先，唔好大氣住。拉喺度，跟住就係啦，跟住 double bond 擺喺度，或者 double bond 擺喺度，或者 double bond 擺喺度，double bond 擺喺度，double bond 擺喺度。嗱，咁跟住，但係因為佢係 cis-trans 啊，就係呢兩邊一樣嘅，咁所以唔得。呢兩個可以嘅，咁呢兩個都 C double bond 個 H 係一樣，所以都係唔得。咁呢度反而呢兩個 H 喺度都係唔得。咁跟住呢兩個喺度都係唔得。咁呢兩個一樣都係唔得。呢個都係唔得，所以就得佢嗱。所以就會係 C2H5CH3H 呢個 cis 咯，好核突。C2H5H 咁呢個係 trans 唔得，所以得呢兩個唔得。咁所以就呢個其實都幾有趣嘅，我覺得。好，咁呢度睇下佢有冇講先，係咧。咁我哋就話 cis-trans 啦。咁我哋就係話，如果佢係 cis 嘅，咁佢有個polarity 就向下。咁如果佢係 trans 嘅話，左右兩邊咧就會 cancel out each other。咁所以咧，如果係 trans 嘅 boiling point 咧就會低啲嘅，因為佢係 non-polar，因為個 polarity 能夠 cancel out each other。咁如果反而 cis 咧係 polar，因為佢會係勁啲嘅一個Van der Waals force，咁所以 boiling point 佢會高啲嘅。如果 boiling point 嘅話咧，我哋睇下佢嘅 polarity 係啦。咁但係如果佢係講 boiling point 咧，我哋就講一樣嘢就叫 packing efficiency 係啦。咁因為簡單嚟講就係咧，如果佢係一個直鏈啦 U 型，即係 U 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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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難 pack 啲嘅。咁所以咧 melting point 咧就係冇咁高嘅。咁如果佢係 trans 咧，就係條狀，佢 pack 得好啲嘅。pack 得好啲嘅時候咧，佢個 melting point 咧，佢個 melting point 咧係就會高啲嘅。咁呢個就係因為trans 咧就係 higher 嘅 packing efficiency，咁所以咧佢個 trans 嘅 melting point 咧係會高啲嘅。咁呢個就係一個幾唔錯嘅做法，就係講話佢如果佢係 cis-trans 嘅 isomer，佢嘅 chemical property 咧係會類似嘅，因為佢有相同嘅 functional group 啦。但係 at the same times 嘅時候咧，佢嘅佢嘅
佢嘅 physical quality 咧係會唔一樣嘅，係因為就係佢個 packing efficiency 啦，同埋喺 melting point 啦，同埋 boiling point 裏面咧 melting force 嘅。咁仲爭一個，咁嗰個比較特別啲嘅，咁所以我想 isolate 去再同你哋講。咁而家我停停先，唔該。